歡迎你嚟到彭健身中心，有咩幫到你啊？我係張家輝，唔係，我想變張家輝，唔係，我想健身。咁你簽咗呢一份約之後，你就正式成為我哋嘅會員啦。簽約之前請你考慮一陣，因為喺彭健身中心我哋嘅訓練比較嚴格。嚴格咪好咯，嚟啊！咁麻煩你喺度填你屋企人啲電話嚟咯。屋企人，哦，緊急用途啫。搞掂。恭喜晒你成為我哋嘅會員。咁我帶你出去行個圈啦。咁喺呢度 training 有幾個 system 嘅。咁為咗所有 member 要 keep 住有 motivation 嘅話，一定要有一個好好嘅 reward system。呢個方法幾新穎。我哋最出名就係 customer always come first， 令客人達標。我哋係不惜工本。你使唔使做到我唔出屎噶嘛？你像我一路做一路笑到收唔到聲啦，係嘛？要成功推動會員，除咗 reward system 之外，相反都會有懲罰機制。呢度唔會有好多人都要受懲罰機制㗎，係嘛？請放心，對於一啲冇恒心嘅 member， 我哋亦都會有一個好完善嘅鼓勵機制。我唔操啦，我想返屋企啊！你又唔聽話啦，又要教訓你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佢成日都係咁嘅。我醒起，我有啲事，我走先啦。喂，你未開始就已經想放棄啊？係。你唔記得你簽咗合約啊？俾我聽到好啦，俾啲教練聽到，捉你上去樓上㗎。上樓上做咩？我居尾啊！佢又唔係殺咗佢哋兩隻人。我幫你舉啦，你得㗎舉啦。得啊，冇力啦，舉尾啊！你唔得。咦，曉梅咁錯覺啦。得啦，唔使理我，你做翻你自己嘢啦。陳婆，我流㗎。係咪好勵志咧？哇！變態啊！藏起乜啊？老豆老母啊，妹！阿仔，做咩叫上去你啊？我 call 你哋嚟。咁麻煩你喺度填你屋企人啲電話嚟咯。屋企人？哦，緊急用途啫。927，你仲埋位？我唔錯啦！我唔錯啦！發夢，發夢。其實減肥嘅嘢又唔使去到咁盡嘅，因為根本就唔係啲咩秘密。你要知道到咩減肥餐單啊、運動啊，你上網抄都抄到萬幾種啦。邊種 work 邊種唔 work，冇人下到定論㗎。你只可以話邊樣最適合你。而我近期就揀咗呢一種。你對住部 iPad 坐喺度做咩咧？誒，冇嘢，冇阻來阻勢啦。喂，你當冇到㗎喎！喂，豈有此理啊！真係睇落去㗎喎！佢咁冇仔跳俾我睇啊嘛，我真係想學啊嘛。跳咩啊？呢一個啊，你跟住佢一齊扭腰咧，可以收腰啊。睇女就睇女啦，冇得睇啊！我學完之後，你跟住我跳啦，射啦！喂，點開啊？By the way，呢一張就係點解我上一條片會坐下嘅原因啊，就係因為呢一張凳，我就叫佢做扭扭椅嘅，而佢嘅正名咧就叫做
邊坐邊做其他嘢。據說話每日3分鐘，1個月裏邊可以收到4 CMU 嘅，我就試緊啦。咁啊，遲啲成果點我再喺 Facebook 同大家公佈啦。I'll try my best。你就係要咁樣坐喺度聽曬我成首歌。